隻姑娘啊！咩㗎？我就咩就咩㗎？啊？係靚啊，仔啊！靚仔咗啦今日，好似話晒哥哥係啦，好似阿哥。又係嗰眼睛好長啊，個頭仲靚仔過哥哥啦，不過細嘅好多啊！係啊，都話細馬咯。可以下啊，個嘴好翻好多啦。係啊。似你啊，又唔算蝦啦，唔似你咯，我就蝦你，我一直唔想我一陣間就請你食拉煎啦。笑啊，好似發緊夢咁。隻眼好長喎。嚇？隻眼好長，不過睇嚟對住手啱住嗰隻，誒，就係咁細隻嘅。佢開心定唔開心啦？佢神下神下，哎呀，猛整！似你嘅眉毛啊，真係似你嘅眉毛。整體上都係同哥哥差唔多。係啊，同之後好似。幾多年？有。